CQB 會唔會用嗰個雷達啊？我想問。唔打 CQB 喎，我係咪打好多啊？都啱嘅。我覺得係嘅。就一大班人對佢一頭一台好有心機啊！我覺得師兄你真係唔係講笑。一定係有諗過嘅，個膊頭嗰個又跳電視咁樣。哇！呢個爛水，一定係有諗過嘅，個膊頭嗰個又跳電視咁樣。呢個爛水。但係你唔索性着埋成套嗰啲 G 恤嘅，你斷咗喎！你條橡筋。係啊，有對啦，爛。你斷咗喎！你條橡筋。係啊，有對啦，爛嘅。好重啊！嗰啲我整過啊，但係就好辛苦啊，又焗又重。我見啲外國啲人打就着嗰啲好有用嘅，真係。黐線真係趴喺度，人哋隱形咁喎。係啊，瞓喺度嘅時候你睇唔到㗎。係咯。喺個草地咁嘅樣。你點會？即係就如果佢着得靚嘅趴，企咗喺度你都睇佢唔到㗎，行過就行過㗎啦。我就未親眼睇過，即係着得好好嗰啲人。但我成日睇到人哋嗰啲 Q cam 咧，即係鬼佬嗰啲咧，伏喺度直頭踩到佢喺隔離㗎啦。係啊，好啦，嗌痛都唔知啊。係啊，真係好誇張㗎喎。嗰個 Kicking Machine 啊，嗰啲幾過癮嘅，好似係佢啊。係啊，成日俾人踩㗎啦。好笑。之後打嘅都係咁樣啦，陣間喺門口呢度嘅杆就 exactly 喺呢一笪地啦，喺而家呢度呢棵好撚大棵樹後邊呢一笪地啦 ，OK， 係啦，呢一個位 ，OK， 因為頭先好似真係有啲側埋咗去嗰邊啊，OK， 呢度 spawn， 係啦，即係門口近門口嗰隊嘅 spawn 就噴一噴喺呢一度，係啦，呢一個位。咁入邊嗰隊嘅 spawn， 唔變嘅，係啦，唔變嘅。OK， 明唔明白？明白。好啦，咁今次都係一樣交換 spawn 先，我哋下晝食完飯再可能轉一轉其他嘅模式玩一玩。好。係啦。好。今日 E5 喎。係啦，今次應該係。有色帶喺呢度，有色帶喺呢度，就係而家門口。冇色帶就喺入邊。咁我哋3分鐘後啦，行到入去應該差唔多啦。開心。係啦，呢一個係啊，呢度，OK， 都係兩隻。咁啊，應該都愛上咗。係啦。唔好行咁出。梗啦，花完發打廿下啫嘛。咁就照舊啦，聽雞聲啦，聽雞聲。嗱，頭先唔好意思啊，我因為唔記得3隻雞，我揞到啊。花完發打廿下啫嘛。咁就照舊啦，聽雞聲啦，聽雞聲。嗱，頭先唔好意思啊，我因為唔記得3隻雞，我揞到啊。係有輕微響咗2下，有啲誤會。我盡量都係收翻埋一個揞口嘅位。我唔記得拍到。佢直接勁咗出嚟啦！因為我嗰日趴咗喺地啊，我擺咗呢度咧，佢扼咗佢啊。記住佢啊！見到佢扮翻出嚟。咁大概兩分鐘至3分鐘左右。好，佢應該差唔多啦。OK。冇乜嘢，唔好出嚟住啊！我哋。好，佢應該差唔多啦。OK。冇乜嘢，唔好出嚟住啊！我哋。人哋好嘅，但係要快真係200米都可以用50至200個。我驚係兜底咁樣過嚟，呢一度啊！我嚟手呢邊係咁樣過嚟咧，我哋有手咗，不如講你哋手咗。好，我哋手咗。你個時鐘唔使幾耐嘅，4倍斤。唔係啊，但我哋講真係唔好手啊！啱先見到成班人衝晒過嚟。我呢個都係㗎，你見我本身冇呢個，我係加。但係你嗰個有地理優勢，一定要自己買。喺個仲有我係追嚟，我唔手讓，我見你手。我哋使唔使揾對人鏟咗個山上？我唔知啊，鏟我。你鏟唔到山啦，你呢度係望唔到嗰度㗎。我睇過咧。
瞓咗位少少咧，應該會平衡翻少少嘅兩邊，係啊，就唔會話塞埋嗰邊。個個都拎住埋對。用耳機我想講係舒服咗少少唔係啊，個位咁咪係 CQB 咧，你開防圖啊。好啲嘢。哇！好喎。我 ready 未 ？ready 未？可以。ready 我就差唔多咯。ready 啊嘛。夠好未？唔係啊，繼續，我驚對面聽唔到啊，撳得太短。唔係啊，繼續，我驚對面聽唔到啊，撳得太短。唔係啊，繼續，我驚對面聽唔到啊，撳得太短。我驚對面聽唔到啊，撳得太短。唔係啊，繼續，我驚對面聽唔到啊，撳得太短。佢上面嗰啲位卡住晒，我哋頭先上面嗰個。跟住我後尾排咗幾個一次。開咗。行翻去後邊等。你邊個方向？